大家好啊，我係黑粉。咁今日分析嘅歌就係《1001夜》。第一次被收錄嘅唱片就係喺李克勤嘅1990年嘅作品同名嘅唱片《1001夜》當中，作曲填詞分別係玉置浩二先生、向雪懷先生。先講講玉置浩二先生先啦。咁其實呢，李克勤先生都係翻唱過佢唔少嘅歌嘅，好似係比較近期啲嘅《沉默的眼睛》、想你的救命字、林月亮。咁其實向雪懷先生呢，都寫過好多唔同嘅歌俾克勤唱嘅，分別就有大家好熟悉嘅《月半宵夜曲》啦，都係佢寫嘅，《一生不變》、《藍月亮》等等。咁大家如果係熟悉呢首歌嘅話，喺個歌詞嗰度我哋可以見到有等呢個字嘅。點解呢首歌會不斷出現個等字啊？大家咩時候會等啊？大家可能個答案係冇嘢做咯，唔知做乜好，即係冇任何嘢可以做得到。好啦，咁呢首歌如果大家知道嘅話，大家熟悉嘅話，佢係一首情歌啦，當然。咁喺情歌裏邊，點解佢要用到個等字呢？一段情唔係應該互相去付出、互相去扶持嘅咩？要雙方維繫先可以維繫到一段感情噶嘛？感情唔可以係單方面付出噶。咁基於呢個感情唔可以單方面付出嘅理由呢，我就可以推斷出，其實佢所謂嘅等唔係話真係佢冇去付出，而係佢已經唔知道自己可以做啲乜嘢啦。到底佢可以做啲乜嘢，佢自己都唔知。所以一開始作者就寫咗呢句：等他的笑，等他的愛，等他等了不知不覺1000夜。佢已經唔知道佢可以做啲乜，所以就唯有可以等。但係不知不覺之間已經係等到1000個夜晚。大家可以諗下，關係正常嘅男女嚟講呢，使唔使話笑同愛都咁難啊？一對情侶，我相信愛大家會感受到，大家會去知道你係真係愛緊佢噶嘛？使唔使等咁難呢？況且等係單方面做嘅嘢，即係唔使一定兩個人做都得嘅。可想而知，佢等呢就真係唔知自己可以做乜。所以作者就藉住呢一個嘅等佢嘅笑啦，等佢嘅愛啦，你話俾大家聽，佢係冇乜嘢可以做到嘅。所以先寫呢樣咁基本嘅嘢出嚟，等他的吻，等他擁抱，輾轉不覺，花開等到花凋謝。等他的吻，等他擁抱，呢一啲又係正常情侶好容易做到嘅嘢，又係代表佢自己無可奈何，真係唔知可以做到啲乜，所以就寫呢啲咁簡單可以一般情侶做到嘅嘢出嚟啦。而花開等到花凋謝呢，就係再次喺度描述緊個時間，由花開等到花凋謝，你都未返嚟，咁又係強調個時間性嘅。讓我每夜戀一些，回憶日作有一個
落寞造夢者，能夠令作者感到暖意嘅，就係只有佢每日作出嚟嘅回憶。我揾到嗰份詞呢，佢係俾一個企人邊嗰個作字我，咁作咁啊即係創作啦。咁即係話你每日都喺度創作啲回憶出嚟。落寞造夢者呢，就係所謂嘅落寞，我覺得就係比喻人眯埋眼嘅時候，大家諗一諗啦，咩情況下你會發夢呢？就係當你眯埋眼瞓覺嘅時候啦。睇表演嘅時候，大家係咪當開咗個幕，你係咪可以睇到裏邊啲演員喺度做緊啲乜嘢啊？或者準備出緊嚟喺度進行表演啊？當閂咗個幕嘅時候，你係咪除咗個幕之外，後邊嘅嘢你係完全睇唔到啊？佢所講嘅嘢其實就係眯埋眼喺度發夢。咁你發夢喺咩情況下你會發夢呢？其實就係講緊你瞓覺嘅時候啦。其實我會覺得作者都幾可憐，讓佢每夜暖一些，令佢每一夜能夠暖嘅時候，就係佢自己作啲回憶出嚟嘅時候，瞓覺做夢嘅時候。咁其實都幾慘喎，要靠自己嘅創作去維持自己嘅每一日，去過自己嘅每一日。因為其實你做夢都係靠自己諗，你發夢都係靠自己諗，都係靠你自己腦裏邊嘅思想、腦裏邊嘅運作。即係每一日淨係得呢一個時候令佢暖嘅啫，其他時候佢都係凍嘅。咁直此係寫住呢，佢其實係孤單一人。跟住落嚟就到副歌嘅部分啦。Oh Juliet， 嗱，如果照直譯去解嘅話，呢個 Juliet 應該係朱麗葉咁解嘅。嗱，我唔知係咪作者所愛嗰個人嘅名啦，但係照我咁樣嚟睇呢，應該唔會咁簡單嘅。如果大家係熟悉呢一個名嘅話，就會第一時間應該會浮現出羅密歐與朱麗葉。根據我所揾到嘅其中一篇資料，就講到話，其實喺莎士比亞嘅筆下呢，朱麗葉呢係會有一個任性嘅性格。嗱，如果作者真係有參考過呢個嘅人物角色嘅話呢，我覺得佢係想利用朱麗葉嘅任性。咁至於套落呢首歌度嘅話，就會變成朱麗葉佢自己對愛情嘅一種任性，而去拋棄咗作者。而1000個夜其實就係即字面咁解啦，已經係1000個夜晚。Juliet 都係頭先所講嘅利用咗角色嘅特點，再等幾個夜，究竟要等多幾多個夜晚會對我好些？等完咁多個夜晚之後，你會唔會對我好一啲呢？咁其實呢，我哋可以睇得出，其實呢段情係根本係冇可能接近零，係冇可能翻去以前咁噶啦。無論你做啲乜都好，但係作者都依然寄望佢等咗咁多個夜晚之後，終有一日佢嘅所愛會翻嚟佢身邊，然後對佢好一啲。可以見到呢，其實作者都唔想咁容易拋棄呢段嘅感情。若愛情可借，盼今晚你可否暫借？我想講個若字先。若字
咁就即係對我嚟講，若字即係揾個相若嘅詞語就係即係如果啦。好，如果你要講如果咧，即係一啲事情發生咗，而發生咗嘅嘢已經成為咗事實，係唔容易咁輕易去改變，甚至乎不能夠去改變嘅時候，可能一啲人就會咁講，作者係知道愛情唔可以借嘅。咁但係呢，我覺得佢寫出嚟嘅意思呢，就係有少少慨嘆，即係如果愛情可以借嘅話，咁至於我哋除咗呢樣之外，仲可以見到有另外一個暗示喺度，就係呢個嘅借字。其實借就係代表嗰樣嘢唔屬於你嘅，嗰樣事物或者嗰樣嘅物件係有一個物主嘅，有一個主人嘅。咁即係話你終有一日要歸還啦。而且當有主人嘅時候，咁即係暗示咗俾我哋聽，其實作者嘅所愛已經有佢自己另外一段嘅感情啦。即使係咁啦，都喺度盼望，如果一切真係有得借嘅話，我依然盼望你今晚能夠暫借。可以見到呢，其實作者對於佢所愛嘅呢段情呢，係不能夠放下同埋忘懷嘅。等他哭了，等他傷了，等他等了1000加上多一夜。大家可能會覺得好奇怪，就話你上邊唔係喺度分析緊作者係對佢所愛係好唔捨得，希望暫時借住佢返嚟佢自己身邊嘅咩？點解而家又話等佢傷啊，等佢喊啊，呢啲咁嘅事情發生呢？好唔合理喎。其實就係講作者係希望佢受傷，從而返嚟自己嘅身邊。作者用到啲咁嘅方法，即係要等到自己嘅所愛受傷啦、喊啦，先能夠返到佢身邊呢。佢係十分被動嘅。1000加上多一夜呢，就係去應返我哋今日分析嘅一首歌，歌名1001夜啦。因為1000加1就係1001夜。等心死了，等他需要，等他知道，終於等到他感謝。前半句呢，我就覺得係同上面嗰句差唔多嘅啫，都係要作者嘅心中所愛去心死啦，然之後先至可以有機會返嚟作者嘅身邊。唯一唔同嘅呢，就係等他需要。嗱，其實呢，我會覺得即係佢係準備放棄呢段感情嘅啦。大家試諗一諗，如果大家係一對情侶嘅話，你係咪會無時無刻，無論佢有需要又好，冇需要又好，你都會長期陪伴喺佢身邊呢？咁但係而家作者係寫到明，就話等他需要，咁係咪即係表示當佢唔需要你嘅時候，你係唔會出現喺佢身邊呢？咁係咪即係話係由一段分咗手嘅情侶關係演變成為一隻冰同娘娘嘅關係呢？
等佢知道你幫佢做咗某啲嘢嘅時候，換嚟嘅只係得一聲多謝。若要每夜暖一些，情願像你變一個幸運被愛者。我哋亦都睇到，其實作者已經開始唔想做自己啦。佢所希望嘅已經係好似自己離棄自己嘅心中所愛一樣，佢想成為被愛嘅人。佢已經唔想做付出愛嗰個。嚟到呢度呢，已經係歌詞重複嘅部分啦。咁我哋立即進入第二個部分，就係用協呢首歌嚟同《1001夜》呢首歌作為一個比較。其實呢首歌第一句就係話，很想要求你會三更半夜陪着我。喺《1001夜》嘅第一句，淨係第一句裏邊呢，我哋已經可以見到有4個嘅等字。容祖兒嘅嗰首歌裏邊，佢就有想啦，有要求啦。當然你可以話等同埋想呢個字都可以係一個人做，都可以係一個人做到，一個人完成嘅動作。咁其實大家都係不相伯仲啫喎。咁但係我想同大家講，即係喺呢一句裏邊，如果大家係計個行動性嚟講呢，我會覺得係容祖兒嗰首歌會有行動性多少少嘅，因為佢其實佢係有諗過，想佢嘅心儀對象係能夠喺三更半夜嘅時候去陪住佢，佢想要求有呢樣嘢嘅。但係1001夜裏邊呢，係等啊，即係話狀態係處於被動嘅。而容祖兒嗰首歌係有諗過想咁樣做，但係未做得出啫嘛。hit 嘅第二句就係，然而我怕我的聲音你已聽得太多。點解容祖兒嗰首歌裏邊嗰個要求，佢最終淨係諗下就算，最終都冇做到呢？原來佢係怕佢嘅聲音已經俾佢心儀對象聽得太多，證明佢係真係有諗住咁做嘅，不過係顧及對方嘅一啲嘅感受之下，所以佢先冇咁做到。怎麼可能要你每次開心快樂全為我？佢俾我嘅感覺就係好似喺度反省緊自己係咪到底係咪做錯，根本就冇可能每次嘅開心，每次嘅快樂都因我而起。還怪你跟知己也見得比我多。作者其實喺度怪責緊，點解你出去見你嗰啲知己朋友仲多過喺我同你見面嘅時間？兩首都係類近嘅慘情歌，
咁但係我哋可以從佢嘅用字所表達嘅嘢嚟分析一下，到底邊首歌係講得慘烈一啲嘅。咁其實喺呢度呢，我想提出一個論點，就係溝通啦。咁如果用呢個論點嚟比較嘅話，《1001夜》確實係比《協》呢首歌呢係慘烈得多嘅，因為喺《協》嘅歌詞裏邊，我哋可以睇到怪你呢兩個字，怪就即係怪責啦，咁即係大家會喺度爭論緊一啲嘢。喺呢個情況下，雖然大家都唔係喺一個好好溝通嘅狀態噶啦，咁但係最起碼大家都係喺呢個情況下喺度講出一啲心底裏嘅說話，令到大家都知大家當時係有啲咩嘅感受啊。咁所以基於呢個理由呢，係可以判斷出呢1001夜寫嘅嘢係比較慘烈一啲嘅，直情可以用孤獨嚟形容。好啦，以上就係我嘅分析同埋我嘅比較，咁唔知大家認同冇呢？不妨留個言討論下，你哋嘅留言可能會啟發到我日後嘅分析都未定㗎。如果大家係喜歡嘅話，咁不妨俾個 like、訂閱、分享我嘅片出去俾人睇啊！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